則美，華麗照鏡內，懸念暗內藏，超人的愛，深處鏡內。在一生故事漫長，迷失真心失方向，徒然知怎再漂亮，懷內暗抑揚，或許鏡花照白楊，終不再掩飾真相，唯有讓愛去照亮我倆，如星光般照亮雲上。你要我去上海？我要你去上海打電開分店嘅事，唔使多講啦，翻去準備下。爹，你贊成又好，你反對又好，我都要同雲上結婚。你出咗呢個門，我呢個同你父子關係，我唔係得你一個仔，我見花堂仲有另外一個仔可以繼承嘅。大哥，唔好大哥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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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唔好再當我冇生呢個仔。爹，冇事嘛？爹，大伯，我冇事。爹，不如等我追翻佢哋啦。冇啊！我已經當冇咗呢個仔。阿田，係同我寫條聲明，我登報同佢推理父子關係。爹，唔好講，俾我再多講句，就唔係我哋俗家人。有成，你咁做係咪衝動咗啲啊？你都睇到㗎啦，根本就冇商量嘅餘地。但係見到你兩父子搞成咁，我心真係好唔安樂啊！為咗你，我心甘情願離開呢個屋企。做咩？係咪胃病復發啊？唔係啦，我送你醫院啦。醫生話你有2個月身孕啊，以後咧你起居飲食要小心啲，在意啲啦，知唔知啊？而家我有咗蘇蝦，咁你阿爹會唔會？我唔想用蘇蝦嚟逼佢就範。但係佢哋始終係你最親嘅人。唔通你同個蘇蝦唔係我至親嘅人咩？你唔好咁費神啊！而家最重要嘅咧，你要養好個胎，所有嘅事等我一力承擔啦。喂，呢幾個月辛苦你噶啦，知唔知啊？係我心甘情願嘅，只要可以同你喺埋一齊，無論係酸甜苦辣，我都願意去捱。誒，仲有我哋嘅蘇蝦咧，你唔計數啊？爹啊，醫護龍井係大哥早前喺杭州特登賣俾你㗎。仲有呢啲物件都係大哥買翻嚟㗎。阿爹啊，其實大哥只不過一時意氣，佢轉個頭就翻嚟㗎啦。係咯，阿爹，大哥咁有孝心，一定會翻轉頭㗎。飲杯茶先啦。爹，唉，你哋大哥從來冇頂撞過我，依家居然為咗咁嘅女人，入嚟啊！二叔，啊，大哥啊，我幫你起一份初稿噶啦，你睇睇，如果冇問題嘅，我聽日攞去報館度登。本人祝滿山正式宣布，即日起與祝有成脫離父子關係。二叔啊，二叔啊，你係咪冇抱咗啲啊？
屋企而家搞到咁樣，你唔幫手不特止，仲落井下石。我都唔想㗎，係你阿爹吩咐我做㗎嘛。爹啊，你唔係真係要咁做啊嘛？其實大哥咁樣做，我覺得真係無可厚非。嗱，你哋諗下，如果有成同嗰個女人喺外邊有咩差池嘅，啲外人會點諗？到頭來咪算到我哋祝家頭上。你哋阿爹咁樣做，無非都係想保住祝家聲譽，為大局着想啫。阿爹啊，件事仲有彎轉㗎，但係如果真係登咗出嚟嘅話，就冇得掹㗎啦。係啊，爹，你成日都講㗎，一家人要齊齊整整，一個都唔可以少㗎嘛。其實有情咁義，你哋阿爹好難做㗎。就算大哥點唔啱，始終都係一家人啊。得啦，份稿先放低，遲啲再講。我依家好攰，你都出翻去啊。大哥，好好休息下啦。早唞阿爹。唔好意思啊。大哥，你始終係滿園嘅大少爺，你根本就唔使咁辛苦㗎。我心甘情願嘅。阿爹本來想登報同你斷絕父子關係，但係佢始終猶豫未決，咁即係話佢始終唔忍心，件事做得掹㗎。不如跟我翻去啊！我唔會翻去，要翻嘅就兩個一齊翻。唔通你冇諗過阿爹嘅感受？點解你要令佢咁難受咧？係佢逼我㗎，佢逼我二擇其一，佢逼我行到呢一步嘅。其實點解唔可以兩全其美啫？阿爹有佢嘅道理㗎。宋小姐始終出身唔好，佢都為咗祝家嘅家聲啫。能夠做到父子已經係一種福分嚟㗎啦，唔通你忍心破壞佢咩？識到雲裳都係我嘅福分嚟，我亦都唔忍心破壞。既然係咁，大家諗個折衷嘅辦法啦。不如暫時揾間屋俾宋小姐住住先，當係小老婆，等阿爹下一啖氣先再算啦，好冇？真係虧你諗得出啊！我唔會要雲裳做我嘅小老婆㗎，你當雲裳係乜嘢啊？要做就做我有名有份嘅妻子。你知嘅，大哥，宋小姐冇可能入到我哋祝家嘅大門㗎。你唔使再講啦！如果唔係你阿爹面前搬弄是非，阿爹唔會知道雲裳咁多事，呢件事亦都唔會搞成咁啊！我冇同佢講過啊！夠膽做唔夠膽認，我對你好失望。係，我有上過揾宋小姐，但我只係勸佢啫。佢係一個明白事理嘅人，佢知道跟住你係唔會有好結果㗎。佢唔想你難做，咪決定離開你㗎啦。你咪由得佢走咯。點解仲要死纏爛打、執迷不悟啫？你好冇血性啊！你知唔知雲裳為咗我背負咗幾多啊？你又知唔知道你咁樣揾佢講嘅話，只會更加傷害佢啊！你冇為佢諗過㗎。我知，你驚佢做咗你大嫂之後，會影響你祝家三小姐嘅身份啊嘛！你太自私啦！呢份你，多謝多謝。明慧，你唔過嚟攞月錢？係攞，快啲過嚟攞月錢啦！嚟嚟。誒，做咩你塊面咁嘅？係咩？嚇，睇過？哦，俾人咬到啫嘛。唔係啊，驟眼睇好似俾人刮咁嘅。二嬸，你太多心啦，邊度會有人咁刮我啊？咁又係啊，嗬！你仲唔快啲去查嘢？明慧啊，我有件事想問下你啫，坐啊！呢份月錢咧，本應就係有成嘅，咁但係佢而家唔響樹喎，我都唔知點樣同佢保管，定係扣起佢唔俾佢咧？我諗啊，有成咧點都會翻嚟嘅。咁啊係，二嬸你都唔希望咁快冇咗個侄㗎嗬？
咁梗係啦，但係有陣時啲嘢我真係好難做㗎，我又唔敢直接問阿大伯點啊，驚佢唔高興。既然你而家咁樣講，我心啊定啲㗎啦。如果佢怪罪落嚟咧，咁有你撐住啊嘛。大家坐埋同一條船啊，好應該齊心㗎。二嬸，你真係諗得周到嘅啫。我呢個做當家嘅，少啲魄力都唔得㗎。係呀，咁就係啦。當家呢個位啊，坐得到啊，又唔代表坐得穩㗎。嗱，阿二嫂咁啊，又坐得到，又坐得穩。不過福分呢啲嘢咧，唔係時時有㗎。既係庶出，又可以坐到當家個位。咁二嬸，你應該好知足㗎啦，嗬？我感恩都嚟唔切啦，又點會唔知足咧？不過有陣時啲嘢咧就人言可畏，無中生有。我啊驚咧啲嘢影響我同阿大伯嘅感情啫。阿爹係聰明人，自會心中有數㗎啦。咩事咁勞氣啊？正一死女包嚟嘅，越嚟就越冇大冇細。佢講到出面啊，話你係庶出喎。你話佢啊，越嚟越目中無人嘅，遲下踩到上心口都得啦。你心口咁硬淨，使乜驚啫？半步都唔好讓佢。梗係啦，話到尾啊，佢都係想捧自己嘅老公上去啫嘛。你真係太睇小佢。佢點知為自己嘅老公？家陣佢做嘅嘢，全部都為自己放人嘅。佢有咁偉大？所以話呢女人目光短淺，咁都留意唔到。有權有勢嘅話咧，目光放幾遠都得。論工作能力，你邊樣嘢唔及得大伯啊？咪就係因為庶出咯。所以咧，大伯揸晒權。你唔覺得呢排啲形勢有變？你係想趁有成績咯，阿大伯，乘機從中係喎。等佢哋父子決裂，再揾機會咧踩低個二世祖，等佢冇得翻身，然後我哋有機會發圍。你千祈唔好啊！萬一大哥覺得有意唔掂，一個屈未受，揾阿有成翻嚟幫手，咁我哋咪掘個氹自己踩。咪點啫？翹埋雙手，咩都唔做咯噃。我唔會坐失良機嘅。一個南瓜雞燉翅，嗰啲南瓜粒同嗰啲翅咧要分開嚟燉，要燉完之後先好放上去。另外俾多個蠔汁肉包片我啊，嗰啲鮑魚要前凸後凸，腰圓背厚嘅。另外再俾多個凍蜜瓜燕窩。周生，我哋嘅二少爺對飲食好在行嘅。阿周生啊，你工廠生產嘅滾筒式唇膏外殼，唔知配合上有冇啲咩問題咧？嗱，祝生，坦白講啊，我計咗晒條數㗎啦。喺我哋廠房一開機做個帽都唔少錢嘅。你放心啦，我哋既然推出得滾筒式唇膏嘅話，就諗住大搞。我哋全香港人全部轉用滾筒式唇膏，我要鏡花堂領導本土潮流。咁你哋第一批要幾多先咧？如果開機嘅話，需要生產幾多？最少都要3000嘅。3000啊？咁你俾個折頭我要夠5000啦。祝生真係藝高人膽大啊！周生啊，做生意梗係要膽大心細㗎啦，咁先食呢行飯㗎嘛。啱嘅，冇錯啊！祝生飲茶。大哥啊，有業果然係醒目仔，有佢陪我一齊傾啊，真係事半功倍。咁都係多得二叔你肯放手俾我去傾啫嘛。今次你做得唔錯啊！如果將呢啲本事繼續用喺生意度，阿爹就開心啦。知道阿爹。阿昌啊，幫我開張票俾周先生。但係我哋真係可以賣到5000支唇膏咩？上次葵花胭脂賣得唔錯，如果食住個細嘅，我諗應該唔係問題嘅。係啊，大哥，既然有業咁有信心有觸覺，不如俾佢諗埋宣傳嘅部署咧。有業。鏡花堂嘅滾筒唇膏推出面世，應該用咩方法可以搞到有聲有色，就靠你去諗啦。係，阿爹。喂，點解首飾令咗咁多嘅？係啊，我啱啱用擁抱尖牙粉幫你抹過嚟啊！咁細心，抵讚。哇！似乎今日出咗2個太陽噃。咩2個太陽啊？老婆讚我已經係第1個太陽啦。咁應讚則讚啊嘛，你要對自己多啲信心先得噶嘛。咁第2個太陽係乜嘢啊？第2個太陽就係二叔讚二舅啦。佢讚二哥？係啊，今日二舅咧做成咗生意，
唔單止外父讚佢啊，就連二叔咧都讚到佢天上有地下冇啊！二叔點會咁好死啊？唉，學你話齋應讚得讚嘛，話唔定二叔係真係出自真心咧，會唔會你多心咗少少啊？唔係我多心，係二叔不安好心啫。睇嚟都要提防下佢。老婆，同你結咗婚咁多年咧，我到而家都唔係好習慣你哋大家族呢一種你防我，我防你嘅生活方式㗎。好彩你唔係咁對我啫嚇，有你喺度我放心。哎呀，做咩事啊媽？你唔舒服啊？唉，呢排咧個心又翳住，個頭又赤痛咁。我聽日同你睇醫生啊！有啲病咧睇醫生都冇用㗎，要對症下藥至得㗎。你又想講乜嘢啊？我係成日諗住啊，你第日會唔會揾到個好歸宿咧？你估你仲係雙十年華？你再唔爭取啊，到人老珠黃嗰陣點算啊？你唔係指意阿媽陪你過世啊嘛？你梳掉隻金龜婿就真。你要趁呢個時機啊，勸大表哥翻嚟，令佢哋兩父子和好。阿媽，呢樣嘢人哋嘅家事嚟㗎，我哋做咩要叉隻腳落去啫？咩人哋家事啫？我哋住埋一齊一家人啦。況且你姨丈有恩於我哋一定要滴水恩湧全報㗎。你咁樣做咧，又幫咗你姨丈，又幫咗你大表哥一個大忙。況且咧，阿媽啊知你對你大表哥啊仲未死心嘅。既然係咁啦，點解你唔把握良機促成好事咧？嗱，一嚟你係開心，二嚟咧又可以令你姨丈同大表哥關係和緩，真係一家便宜兩家着㗎。乜唔係三家咩？等你順便做埋嗰個當家啊嘛。當家咧就留翻第日你呢個大少奶做啦。啊不過俾我做亦都無拘㗎噃。我哋是但一個做咗當家咧，咁咪唔使嗰兩隻婆娘啊，你嗌我，我嗌你咁，到時咪一團和氣咯。哇！咁我咪功德無量？喂，你無需要犧牲小我就可以完成大我噃，何樂而不為咧？呢啲唔係叫何樂而不為，呢叫成人之危啊！如果三言兩語就叫得到大表哥翻嚟，咁即係到宋小姐嘅感情專一啦。一個用情唔專一嘅人，你仲叫我中個頭埋去？當局者迷啫，你大表哥一時糊塗，所以咧咪要靠你指點迷津咯。我冇咁嘅本事啊！總言之，你想睇到人哋父子反目開心嗎？定抑或睇到大表哥對你真愛開心咩？我同你真係唔啱傾講嘅。哦，你同我唔啱傾啊，唔緊要噃，至緊要同你大表哥啱傾就得啦。聽日添香油，問下你死鬼阿爹啦。我逢初十五都有添噶啦，問唔問我嘅分數？我哋試下。唔緊要，我哋再試過，今次一定得嘅。好，1、2、3，得咗，好嘢，得咗啊，好嘢喎！大表哥，咁啱嘅。二花，哦，今日初一，你嚟幫姨丈添香油啊？係啊，你哋咧嚟許咩願啊？我明嘅。我都希望你哋有情人終成眷屬。多謝晒，你真係好人啊，吳小姐。唔好咁客氣啦，你叫我以芳得㗎啦。咁你叫我做雲裳啊？如果你唔嫌棄嘅話，不如上嚟我哋屋企坐下。點會嫌棄啊？咁打攪晒㗎喎。我哋翻去坐低先慢慢傾啊。唔該。依樹都好骨子啊。我哋都係住多一排㗎咋。你諗住搬啊？我哋打算離開香港。點解啊？我喺呢度揾嘢做啊，未盞俾阿爹多啲麻煩。你係用心良苦，但係姨丈佢。算啦，而家呢個情形，我冇諗住佢會接受我同雲裳嘅事。大面子真係咁緊要咩？阿爹係老派人嚟，好難怪佢嘅。咁希望有一日姨丈會諗通，其實有啲嘢比面子同聲譽更加緊要。希望啦。你哋喺邊處落㗎？我哋打算去南洋啊，我有朋友喺嗰邊可以互相照應啦。
船期一到咧，我哋就起程噶啦。南洋咁遠啊？雲上啊，去到嗰邊啦，麻煩你幫好地照顧大表哥啦。我會噶啦。係啊，葉芳啊，不如你今晚留喺度食飯啦。佢會滾教你哋啊？梗係唔會啦。你傾下偈先啦，我去買餸啊。你去買餸？咪睇小我啊！我親手下廚啊，包你食到嘴舐舐啊！你大表哥煲啲雞湯好好飲㗎，仲有啲梅子蒸排骨啊，好拿手添。咁啊，真係要試下啦。傾下偈先啦。大哥，有嘢有嚟啊！揾我有事啊？大哥，阿爹入咗醫院啊！佢冇事嘛？但係琴日都冇嘢㗎。你放心啦，例行檢查嚟啫，聽日中午可以出院㗎啦。大哥啊，如果可以嘅話，攞咪接阿爹出院啊！你哋使咩咁做嚟啫？我晏晝先出院啫嘛。話你冇嘢做，咪早啲過嚟咯。例行檢查冇咩大不了嘅。哦，唔係行唪唥人都知道我入嚟話。放心啦，爹，只有一家人自知啫。阿爹，阿仔，你冇事啊嘛？仔，我冇嘢啊。阿仔，你冇事啊嘛？我冇事啊。唉，嚇得我啊！大哥，大哥，阿爹啊，你身體冇大礙啊嘛？仲好好啊！大哥啊，咁啱啦，阿爹啱啱出院，一齊翻去食飯啦。係咯，我翻去叫定歡姐煮定大哥最中意食嘅糖醋魚，阿爹你話好唔好啊？阿爹啊，我哋翻去之後，我接埋雲上過嚟啊！教而不善，講到就嘥氣。爹，明慧，走啦！哦。雲上，你點啊？冇嘢嘛？有少少抽筋啊！坐低先。佢哋話大肚婆周不時都會咁樣嘅喎。好唔好啲啊？好啲啦。係咧，你同細伯點啊？積俾我㗎？積俾蘇蝦㗎。咁快積定？唔快噶啦，早啲準備好迎接我哋嘅蘇蝦出世啊嘛！啊，蘇蝦，你睇下你娘幾錫你啊！咁快積定俾你啦，你點報答你阿娘先？講。你睇你啊，就嚟做阿爹噶啦，俾個仔知道你做成個大細路咁啊，做壞榜樣啊！你又知道係仔？你唔想咩？其實咧，只係我哋嘅親生骨肉，仔女都冇相干嘅。最重要係我哋一家三口喺埋一齊，我已經好開心噶啦。我要我哋將來嘅蘇蝦咧過住幸福嘅生活，人哋蘇蝦有嘅嘢，佢一定要有。雲上啊，我哋一有新嘅家庭啦，我都想俾個名分你哋啊。我就係祝先生，而你就係祝太太，而佢咧就係祝小姐或者祝少爺，就要喺度二少爺、三少爺、四小姐、五小姐咁咯。兩位少爺，呢度最新時款嘅戒指，睇下有冇邊對啱你心水。有葉啊，呢隻幾好喎。呢個唔夠貴氣喎，揀嗰隻啦。大哥啊，呢個幾好喎，大叔實中意嘅啫。係喎，真係幾好喎。唔該，我而家對呢一個嘅。冇問題，麻煩等等，我幫你攞對。唔該。得啦，大哥，等我送俾你啊，當結婚禮物。唔得，結婚戒指梗係自己俾錢啊，先夠誠意噶嘛。咁啊係啊。有葉啊，其實咧，你肯幫大哥做見證人，我已經好感激你噶啦。不過話時話，大哥見證人要兩個噶喎，而家得我一個，咁另外一個咧，咪就係二方咯。吓？吳二放表妹？吳二放？估唔到啊！你未衰得晒，良心未泯啊！你啲冇心肝嘅人知道咩叫良心咩？慘得過大哥叫我做見證人啫。大表哥揾咗你咩？咁梗係啦，
不過我替大哥擔心啦。嗱，你知你噶啦，你叫吳義放啊嘛，點知到時會唔會嚟個橫刀奪愛，上演一幕搶新郎啊？剝似係啲咁嘅人咩？咁就唔知啦。嗱，你睇你買晒靚衫，扮成個金絲雀咁，仲唔係有備而戰？好心你唔好枉作小人啦，結婚晒幫你未來大數拎㗎。哦，咁你要改姓啦，將改姓容叫容義放，就唔係吳義放啦。碌有葉，你包真係冇時好嘅。吳義放，咁我人好咪得咯。咁話時話，你今次真係算唔錯㗎啦，肯幫你大哥。咁話時話，都係你偉大啲，你好人啲，你偉大啲。可唔可以唔好咁假？咁大紅花轎人抬人啊嘛。話時話，我嗰日請咗事假㗎啦，你要諗定藉口，千祈唔好穿煲啊！使你講。我幫你添胭脂。邊個？二哥，阿昌又話你唔舒服請病假嘅，你仲出去？哦係啊，今朝起身見少少頭暈暈，啊不過到而家咧冇咩事啦，咁所以咪諗住出去吹下風咯。咁啊順便去埋朋友嘅婚禮啫嘛。等我仲燉咗耳汪過嚟食添。啊唔該你阿妹，我食完燕窩之後我再叫你啊。如果真係參加朋友嘅婚禮，又使乜咁神秘啊？吓？除非個新郎叫做祝有成，新娘叫宋雲常啦。我唔大聲啊！二哥，你有冇抱啲啊？大哥就話當局者迷啫，連你都同佢黐埋一份。咁大哥俾名分宋小姐好正常啫嘛，我尊重大哥決定㗎。咁你即係贊同大哥做得啱啦。係啊，我仲應承做見證人添。根本就係爹固執，大哥讓咗步啦，大哥應接佢喎。你仲做佢哋見證人啊？佢哋結咗婚，俾阿爹知道咗，阿爹會更加嬲啊，情況會越嚟越差咋。唔通你忍心見到大哥同阿爹冇和解嘅一日喎？咁手掌又係肉，手背又係肉，我只不過想大哥同大嫂開心啫嘛。咁你唔理阿爹接唔接受啦咩？咁點解阿爹唔可以成人之美啫？根本就係阿爹嘅問題。唔係，係大哥嘅問題。佢根本唔應該喺一個風頭火勢仲係咁做。大家都知道阿爹係咩性格，越係同佢頂撞嘅件事會越糟。點解唔可以慢慢嚟啫？阿爹總會有一日會接受㗎。等幾耐啊？1年啊？10年啊？你知唔知啊？大哥都好難做㗎，佢照顧阿嫂嘅感受㗎嘛。係我哋做細嘅好難左右大哥嘅決定，但我哋可以從旁提醒㗎嘛，冇嚟因為愛情而犧牲親情㗎。咁大嫂咧？咁對佢咪好唔公平？點解爹唔可以隻眼開隻眼閉，佢都要棒打鴛鴦咁封建啫？咁點解大哥要咁率性而為，唔顧全大局啊？我欣賞大哥為愛情義無反顧咯。咁點解大哥咁唔顧及後果嘅咧？日後日子點過啊？萬一阿爹真係同佢斷絕關係嘅話，會唔會再有人請佢做嘢啊？唔請唔緊要啊，橫掂佢哋都諗住去南洋嘅。咁咪即係私奔？咁結咗婚有名分嘅話，就唔係私奔啦。佢哋走咗，同阿爹會見唔到面，關係會越嚟越疏遠㗎。二哥，你唔好拉佢哋做見證人啦。我應承咗佢哋啦。阿爹應該得大哥5億啊！你又咁做，咪即係5億埋阿爹？我怕阿爹受唔住啊！
你細佬應承咗嚟㗎咯，嗬？你放心啦，佢一定會嚟嘅。等過咗成3個骨咯無論點都好啦，今日我都要娶你為妻。如果唔齊2個見證人就唔成效，婚禮要取消㗎咯喎。神父啊，等多一陣得唔得啊？對唔住啦，因為仲有其他新人要。恭喜大哥大嫂，多謝。祝有成先生，你是否自願與宋雲常小姐結為夫婦？我自願。宋雲常小姐，你是否自願與祝有成先生結為夫婦？我自願。既然你哋選擇咗婚姻生活，咁樣你哋是否願意一生互相敬愛？我哋願意。你啊，千祈幫你大哥手秘密，唔好唱通街啊！我唱通街，你顧掂自己仲好啦。你知你幾大口㗎啦？你先至大喇叭啊！我淨係講你啲衰嘢啊，都冇晒時間啦，點樣唱通街啊？可唔可以俾日把口收下㗎？今日心情好，唔同你計較。嚇！誒，阿方有業，媽，阿姨，乜你哋一齊翻嚟嘅？唔係啊，係啊，究竟係定唔係啊？即係本來唔係，後尾係咯。我哋喺街嗰度撞到，咪一齊翻嚟咯。喺邊條街撞到唔巧啊？士丹利街。師傅，你哋啲口供唔多夾噃。因為冇夾過，咁所以咪唔夾咯。我響士丹利街，而佢行威靈頓街，咁我哋大家都咁啱響交界嗰度會合咧，咁所以一齊翻嚟啦，嗬。係咯。阿方啊，你話有事請假，咁啱咪撞到有業，咁啱咪大家都着得咁靚。啊！有陣時啲嘢真係整定㗎，嗬。咁啱啫。唔係咁巧啫嘛，二哥啊，阿昌唔係同你一齊嘅咩？佢冇叫你拉我拎啲嘢翻嚟啊？哦，係啊，響度啊。誒，你知佢幾冇譜㗎啦，我驚佢買錯啊！入嚟拎俾我睇下。好啊，我哋入去啦。哦，原來真係咁啱咋。知唔係？等你成日喺度胡思亂想，做咩？今日冇派飯咩？二哥，二哥，呢袋係俾大哥㗎，裏面嗰啲全部都係驅風油嚟嘅，啱上船用㗎啦。去到南洋嗰邊又可以開門口。乜你唔係唔贊成嘅咩？係，我係唔贊成，但三米已經煮成熟飯，我可以唔接受咩？不過呢件事我諗住適當嘅時候先同阿爹講，免得二叔同二嬸有大做文章嘛。三妹諗得真係周全啊！其實大家都親生兄妹，所謂切肉不離皮。係咧，大哥今日俊唔俊朗啊？梗係靚仔啦！我從來都未見過大家笑得咁燦爛嘅。咁啊好啦，希望佢哋兩個真係得到幸福咯。唔知我哋幾時先有機會可以見翻大哥啦？嗬！希望我老天爺唔好咁狠心，以後俾我哋可以齊齊整整一家人喺埋一齊就得啦。唔使咁憂心喎，話唔定日子耐咗，等件事丟淡咗啦，可能阿爹會接受佢哋咧。係啊，呢包錢你拉我俾大哥，不你唔好話我俾嘅喎。咁不如你都送佢啦，咁你可以親自俾佢啦。唔好啦，我諗大哥仲嬲緊我，唔想見到我去咪盞大家唔開心，係咪？你見到大哥咧，
你幫我提佢一聲，記得叫佢多啲寫信翻嚟，唔使我哋咁掂掛佢啊嘛。哎呀！做咩？刮到隻戒指啊！冇事，你放心啦，隻戒指好似我哋咁嘅，經得起磨練同埋磨損。快啲執埋啲嘢啦！唔好唔記得啊，冷線同冷針啊！我梗係記得啦。我睇下，有嘢，大哥，有你手，大嫂，大哥啊，呢啲藥咧，三妹叫我交俾你哋㗎。大哥啊，雲上啊，我出去啊！誒，我順便去呢個大觀園買你中意食嘅水晶包翻嚟俾你啊！我行啦。大哥啊，當三妹聽到我同表妹做你哋結婚見證人，仲幫我哋隱瞞添㗎。其實本來三妹都想嚟㗎，但係佢驚你嬲，所以先冇嚟啫。我嗰日仲打咗佢一巴添，我真係太衝動。可能佢真係冇同阿爹講都唔定。我相信一定唔關佢事㗎。有業啊，麻煩你代我同三妹講聲對唔住啊！你話大哥遲啲一定親自同佢講。兄弟姊妹邊有隔夜仇㗎？仲有大哥，你記住啊，喺男人嗰邊遇到困難嘅話，記得打電報翻嚟啊！我同三妹一定會幫忙㗎。要你哋掛心啊！我呢個大哥有啲咁好嘅細佬妹，真係我個福分。係咧，大哥啊，大叔仲中意食啲乜嘢㗎？買多啲上船食啊！最緊要咧，買多啲鹹鹹酸酸嘅涼果啊！大叔容易暈船浪嘅咩？唔係啊，大嫂佢有咗啊！有咗，恭喜晒啊，大哥！多謝。不如同阿爹講啊，話唔定唔好。你唔想攞個蘇蝦嚟做籌碼？阿大哥啊，我都唔送你哋去碼頭啦，我費事唔捨得啊。得啦，反正你哋好快都翻嚟噶啦。其實咧，我睇都要一段時間嘅，過到去要安頓好，安頓好之後要等個蘇蝦出世。我唔喺度，你就係大哥噶啦，要睇住兩個細妹啊，知唔知啊？仲有啊，勤力啲出去幫我爹手啊，唔好偷懶啊！但冇咗大哥你呢支又襟用又硬淨嘅盲公竹，我實拿手唔成勢嘅喎。喂，記唔記得啊？你細個嘅時候咧，成日撞板多過食飯嘅。梗係記得啦，多到數唔晒啊！我最記得咧，有一次喺個世伯嗰度玩下，同嗰啲細路打交啊，仲打爛咗個古董花樽添啊！上次好彩阿大哥你幫食嗰隻死貓，唔使俾阿爹打咋，但係反而你就俾阿爹藤條炆豬肉。你嗰陣時皮光肉滑，皮膚咁亂，打落去咧實都好痛嘅。所以我話啫，大哥你呢支盲公竹又襟用又唔斷，又識保護啲細嘅。不過呢支盲公竹咧，以後唔可以保護你㗎啦，因為有一個比你更加需要保護嘅人。我知，仲有個大叔同我蘇蝦啊嘛，我唔會呷醋嘅。咦，條鏈啊？又爛咗。條
點解有成咁耐都未翻嘅？你要睇住明慧啊！你都知佢比較急性子㗎啦。每款份人咧太老實啦，好多嘢都唔識轉彎嘅。有咩事都好啦，你叫佢哋互相遷就下，有咩事有商有量。張明敏啊，佢份人比較跳脱，我驚佢日本翻嚟之後仲係咁少不更事。你要留意佢多啲啊，知唔知啊？或者身體又唔好，要照顧佢啊。大哥啊，咁個個都要睇，邊個睇我？係咁㗎啦，你而家咧要做個好榜樣㗎。知啦，嗱講明先啊，我不頂1、2年㗎咋，冇諗住以後唔翻嚟啊。好啦，唔好送啦，快啦。大哥啊，保重啦。你都係啊。走啦。大哥啊，要寫信翻嚟啊！我會㗎啦。大哥啊，蘇灣出世，記得打電報翻嚟啊！記得影相翻嚟添啊！大家都掛住你哋㗎。我會㗎啦。走啦。情似未定，共你能互相呼應，攜手看星，無非遮掩痕跡，人卻默默承認，我已愛着你，無奈愛他心不歇息，餘生中的回憶。